繼續上一集第八步排公暗桿。奇門遁甲嘅暗桿係有兩種，一種係公暗桿，一種係門暗桿。門暗桿遲啲講，而家講公暗桿。每個宮位裏面都有個公暗桿嘅，而呢個公暗桿係會暗中同宮位裏面嘅某些參數發生五行變化嘅，所以睇事件睇埋公暗桿就會更加準確㗎啦。公暗桿嘅排法係有四種，第一種就係將時間排喺直使門個宮位度。第二種如果係伏吟盤，就將時間排喺中宮位度。第三種如果直使門嘅宮位嘅地盤桿係同時間嘅字同樣，咁就將時間排喺中宮位度。第四種當直符直使門係喺同一宮位，咁就將時間排喺中宮位度。本盤第二至第四種都唔係，所以我就用第一種嘅排法啦。雖然本盤嘅直使門係喺坤義宮，但係直使門其實係由中宮移至坤義宮嘅，所以個時間就要排喺中宮度啦。本盤係陽九局，咁我就將個時間幾字由中宮開始，按照白色嗰行順落書號碼飛啦。藍色嗰行係陰局嘅參考。公暗桿飛完啦。第九步排空亡。空亡係用八字嘅時辰去揾嘅，喺循手表度揾出個出生時辰之後，咁就去下一行。下一行頭嗰兩個地支就係空亡地支啦。本局嘅時辰係己巳時，咁空亡就係個戌字同埋個亥字啦。戌字同亥字就係喺乾六宮啦，咁即係話乾六宮係有兩個空亡啦。第十步排驛馬。驛馬係用八字嘅時辰去揾嘅，喺呢個九宮圖裏面係可以揾出四個三合局嘅。三合金局就叫做巳酉丑。當出生嘅時辰係巳時、酉時或者係丑時，咁驛馬就要排喺乾六宮嗰度㗎啦。點解？因為巳酉丑就要去睇開頭嗰個巳字，然後用個巳字去揾出佢嘅地支六沖。巳字係同亥字沖嘅，所以就要去九宮格度去揾個亥字啦。亥字就係喺乾六宮裏面，所以三合金局時辰出生嘅人，佢哋嘅驛馬就係一定喺乾六宮裏面㗎啦。如此類推，如果喺三合水局辛子辰時辰出生嘅人，咁佢哋嘅驛馬就係一定喺庚八宮㗎啦。如果係三合木局亥卯未時辰出生嘅人，咁佢哋嘅驛馬就一定係喺巽四宮㗎啦。如果係三合火局壬午戌時辰出生嘅人，咁佢哋嘅驛馬就一定係喺坤二宮㗎啦。特朗普嘅出生時辰係巳時，係屬於三合金局巳酉丑，巳亥沖，咁就要去九宮格度揾個亥字啦。個亥字係喺乾六宮，咁特朗普嘅驛馬就係喺乾六宮啦。特朗普嘅終身盤未講完㗎，請繼續收睇下一集。多謝你嘅收看，拜拜。